有 chicken wing， 有師傅6個蚊1蚊蚊。點解你唔想嘢先？冇。長洲入邊有個大你個名你哋呢呢個麵又係咩麵？呢個有個蛋，邊？呢個豬皮豬肉飯，呢個豬腩肉，音做得唔好。蛋，哦煎蛋、醃菜、芒果，係啦，呢露醬，嗰啲醬倒晒落嚟，個你可以按就嘥自嘅。己拎分開食。跟住呢個牛肉，牛腩啊嘛，係啦，牛腩又係蛋，又係醃菜，又係 mango，又係嗰個呢個叫一個呢個粉啊，邊個粉？呢個米粉。呢個，唔係你要飯我要粉，我呢個粉啊，你要飯我要粉。麵嚟㗎，noodle嚟㗎。呢個粉啊係嘛米粉，有粉啊嘛。我唔知你呢個邊個。牛腩，因為你冇乜冇香我嘛，暈暈地。呢個。你想食飯想食？咁多白音嘅。哦，喂，要兩間一份喎。呢個粉。你要粉定要飯啊？你中意？你淡地喎，咁你就。哦。所以呢個有少少藍色。就呢個飯。喺度見唔到真係好錯。邊個好食啊？粉啦。粉啦粉啦。越南係粉出名啲粉。粉啦粉啦。係。我手腳唔掂，我整都整唔到出嚟。即係做啲咩啊？你老公你食咩啊？我哋有冇試過呢個海鹽咖啡啊？有冇試過呢個海鹽咖啡？你呢個海鹽咖啡？要試下？有咩攪勻啊？冇。應該唔使話。你呢個咧？星巴利，Kobo，日文。燉蛋咖啡，法式燉蛋咖啡。我琴日飲咗個特蛋。唔靚。咁我難得出嚟玩咪化下個妝，得唔得？多謝。我用咗好薄嘅粉嘅，我用咗嗰啲敷筍嗰啲，好薄。多謝多謝。要試下？真係？多謝多謝。要唔要試下呢個？你又買好鹹嘅？唔係我係咪？入嘅。Thank you。好濃啊！啲越南咖啡好濃啊！我知啊，我中意飲越南咖啡，但係我覺得好似鹹鹹地啊。加咗海鹽啊！麻麻地。你有冇嗌到呢個？冇啊咩？呢個咪豬腩肉嗰個啊？呢個係邊個？Crispy corn rice bowl 啊？好係咪 crispy？我唔記得呢個，我第一次報食。哦，係咪呢個啊 ？Beef and rice bowl 啊？唔係，嗰個豬肉嚟嘅，好明顯。豬腩肉個飯？咪呢個先係。唔係嚟嘅，梗係冇咗你嗰個。唔知喎，我都唔知咩嚟喎。冇咗。要唔要試下呢個飯啊？呢個脆飯。唔得。魷魚啊，魷魚啊！頭先係咪話想叫啲我？啲米反而要個飯。唔係喎，咩名嗰度？我唔講。以前有好多呢啲嘅。哦。咩牛？咩？核桃咩㗎？有冇食咁㗎？呢嗰個。好唔好啊？咁我可以試多啲唔可以啊？我試過個炸呢下，呢個好似有 very crab omelette，好似有對唔住，好似唔知啊，我好係，因為我唔知人哋唔知。
咁嘅㗎。乜嘢啊？阿媽頭妹嗌咗未啊？未啊？係啊。我要呢個豬腩肉係嘛？嗰啲汁阿媽咧？咁兩兩品。兩碗先。OK， for now，and then it's your turn。Yes, right. 有蝦過你知唔知㗎？喺度。知唔知啊？嚇？點啊？冇啊！淼啊頭先嚟鬧我個人啊嘛。我唔估話佢，真係唔估話佢。唔係我望啊。哦。冇位黐女。仆街啊！唔好喺度鬧人啊！佢鬼知啲用。我諗住位啲。哇，好靚！呢杯咩嚟？你乜你？係啊，呢一杯啊。好靚，白果茶，個佢白土茶，啊白土。試下先一個蝦片嗬。係啊，應該好味啊！佢唔用一薄脆，佢用個蝦片嚟整。有冇一樣不過冇辣椒啦？你有喎？哦，我有喎。我知。呢兩個唔醒㗎真係。佢唔辣。哇！呢個燒我知道你同好味啊！好味啊！話咩？你跌㗎，把我踩啊！定有啦，係啊，跌咗都跌咗啦，佢咪得下分。你都跌咗啦。咩啊？跌咗塊燒肉餅，哎呀，真係可惜啊！嗰個，我點樣都跌咗啦。喺個地下執翻佢啊！喺度啊！佢自己頭先搞先跌咗落去。你俾我試下。啊，你一嚿我先。得唔得啊？好好喎，好味啊！豬肉好味啊！好正啊！好正。要撈佢啊！唔係佢一上台嘅時候睇個樣我就知 ，OK。你幫我嗌咗乜嘢？嚇？你幫我嗌咗乜嘢？飯。咁耐都未到嘅。Thank you. You're welcome. Be careful, the handle is rolling. 哇OK, thank you. 嗌你啊！係啊！我呢個蟹肉好味，好正啊！每個蟹肉嚟嗰個。係啊，正啊！蟹肉一粒啊！蟹肉咖喱，呢啲雞肉嘅，我撕咗出嚟㗎蟹肉咖喱。
係啊，真係將啲蟹肉拆肉出嚟喎。啊，好正啊！我呢個。哎，隻蛋俾我呢度。唔好嘥咗佢嘛。我個糯米飯嚟嘅喂，你白飯係啊？呢個冇白飯，全部都糯米飯。咩啊？好啊，呢個白飯咯。啊？糯米飯嚟嘅，原來呢個辣唔辣㗎？糯米飯嚟嘅，唔係係咪甜啊？唔甜啊，好味啊！我仲係芒果糯米飯嗰啲。地方有冇芒果？泰國有啊，泰國嚟噶嘛？你想食芒果糯米飯？有冇啊？唔係㗎，呢個肉腸嚟㗎。啊？肉腸嚟。冇啊！幾好味喎！我呢個蟹肉飯。要試呢啲啊，唔辣㗎而家。唔辣嘅？唔辣㗎。唔辣㗎，唔辣㗎。哦，但係有少少黑椒。你屋企雪櫃好多啊？唔係呢個肥牛嚟㗎。未有啊？而家未啦，呢個唔辣啦。有黑菇啊！阿媽試少少啊，肥牛啊。媽，肥牛啊。媽唔食啊？咩好啦？有黑椒啊！我唔想再食羊啦，都辣唔辣啊？唔辣嘅，好正啊！啲蟹肉好正啊！阿媽試唔試下蟹肉啊？嗱，你都得你。唔係因為我眼睛過我都講，我要試下呢個，都痕痕嘅。好味啊，好味啊，佢燒肉。睇佢啊！但我哋嗰特係有啲。冇可能糯米飯好飽。蛋你。你要唔要糯米飯啊？俾你啊！唔係啊，你可以攞糯米飯個面講嘛。俾你啊，我唔食飯。哇！有啲有飯喎。有啊。有飯啦。
阿塊啊，好啊，你唔要黃米餅嚟？兩個豬肉，我唔得你啲糯米，好在啦，唔嘆嘅咖喱，有油啊！咖喱要肯白飯入嚟。我唔知佢糯米飯，我同我嗌佢乖乖，因為佢點啊嘛。啱啱白飯好味喎。而家仲嗌咗個麵啊定飯啊？呢把辣嘅要唔要？唔要。明白。係翻去啱嘅。辣得個油啊，佢賣太多油啊！太多油啊！你跟我咁啊？我油啊，佢整兩件衫。老公係食唔晒，你可以打包呢個定呢個啊？係啊，呢個好似唔留得啊。呢個可以打包，呢個唔好留。我飽啦。佢睇呢個留得都係會。因為呢度啲嘢咧，雖然細份，但係好多油啊，所以好流嘅，好流。我覺得呢個好似晚餐。我哋行下，行下啦，人就好攰啊！你就喺呢度話，我都唔知行咗幾耐有藉口，可以坐喺度唔行。幾靚喎嚇！咁樣，咁樣。
怪之冇人坐喺度啦。海邊咩？好遠啊嘛？好遠喎！哇！係，不過就好遠。一間唔會去海邊㗎啦。應該人住的地方。哦，係喎，企喎。度有間鋪頭即場嘅貓狗狗剪毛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好可愛啊！哦，買緊房嗰度。哇！呢個機械人好得意喎！哇！呢個藍色幾好睇，係咪啊？媽，幾靚，媽，係咪？呢個好靚嗬！可惜今日好似冇太陽，冇得睇啊！如果唔係就靚。求婚聖地啦，望下啦，因為冇可能落得到去嘅，你諗下係咪啊？落咗去都上唔到嚟，所以算數啦。係得貴咗係咪？係啊，佢話。俾我哋隨便貴啊嘛，應該係講所有嘢就係貴啊嘛。哇，靚到，好靚啊！都求完啦，再嚟多次啫。哇！我哋嗰度求婚一下貴啲，我哋嗰度要7000蚊可以到，靚到。